域圖創造美好前途，今日係2026年6月7日星期日下晝6點38分，又係回程嘅時間。我哋係會搭纜車返去海洋公園地鐵站出入口。海洋公園嘅關閉時間係晚上嘅7點正。OK，our turn， 輪到我哋啦，上纜車啦！哇，有啲驚險啊，有少少搖晃。有少驚驚地咁嘅感覺上，門未關喎，門會關上啊！睇下先，有啲 nervous 啊，有啲係緊張，因為都成10幾年冇搭過纜車，咁仲有啲江湖傳聞就話架纜車行下，咁啊成個叮叮噹噹咁啊跌咗碌咗落彩嗰度啊！咁啲傳聞可能係假嘅，即係邊有咁兒戲啊？如果係，都冇人搭纜車啦！門開始關上，嘟 ，please stay away from the yellow line。似乎有支顛簸啦，開始開始飛㗎啦喎！好，準備 ，1 2 3 4 5 6 7 8， get ready go！哇 It's crazy meow. Wow. 哎呀 ，see the view? Yeah, the view over there. 唔敢伸隻手出去啊！哎呀，哇！呢度咧就係。呢度應該係對住南灣，估計係南灣。咦？唔係喎，哦呢度係嗱呢度指住，呢個係 Deep Water Bay 深水灣，所以啲水流咧係好平靜嘅。咁嗰度有一條 promenade 呢度係啲人放狗啊 ，walk dogs 啊，或者俾隻 dog walk 佢啦，即係狗拉住人行啊。哇！呢個景都幾靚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好似有兩個 UFO 喺度浮緊啊 ？UFO 啊！哇！望一望呢度，哦嗰邊係淺水灣，呢個位淺水灣見唔見到？係啦，著名嘅淺水灣。淺水灣 Repulse Bay。好啦，又係反拍嘅片段啦，即係話我哋出發嘅時間係由嗰個建築物啦，咁我哋係向住呢邊拍噶嘛。而家咧反拍，即係話翻轉頭影翻我哋出發嘅地點嘅建築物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常用嘅拍攝手法，咁就可以能夠將我哋見到嘅景觀咧180度咧延伸到去另外嘅180度啦。我呢邊係山頂嚟嘅，冇咩睇啦。呢度遠處有一個灣，好似係南灣 South Bay， 估計係南灣。係啊，過咗淺水灣之後就係南灣㗎啦。好啦，我又過返呢個方向，為大家介紹一下。而家架 cable car 係一路上緊山㗎。咁啊，越嚟越高啦！嗱，你睇呢度海拔唔知幾多公里啊嚇。咁咧上完山之後落翻山咧，就係會去翻海洋公園地鐵站出入口，即係話今朝早我哋入閘嘅地方啦。咦？又有個 UFO 喎，有條光點喺度啊！震個貓王就係咁解啦，震個貓王啊嗱！大家唔使驚，呢個江湖傳聞咧話 cable car 跌落海係假嘅 ，fake news， 冇呢件事嘅。繼續上山，域圖喺呢度為大家作一個180度嘅景觀拍攝。呢度下低對正就係 Deep Water Bay 深水灣。
而家指住對正呢度，喺呢個海峽入邊嘅就係淺水灣，而咁樣再過遮住咗嗰個係南灣，再過就睇唔到啦。好啦，發返過嚟啊！咦，有架 speedboat 喎，有個快艇，唔知係咪玩緊嗰啲 wakeboard 啊？嗱，過返呢邊睇下，下低有巴士行走嗰個叫香島道呢度。嗱，大家都會隱約依稀睇得到有條海濱長廊，幾好㗎。嗰度可以戳魷魚啦，嗰啲叫大尾魷啊。咁用一隻假蝦木鯉啊，木鯉蝦又叫做蠔蝦，蠔蝦。再喺呢個角度望落去 ，zoom 近香港仔隧道嘅出入口，管道嘅出入口。而海洋公園站，即係地鐵站嘅出入口呢，亦都係喺呢一個隧道嘅入口嘅方向嘅，即係喺呢一邊啦。嗱，而家落緊山啦嚇 ，going down slope。咁喺呢度住得嘅人呢，咁啊一定非富則貴㗎啦，係咪？有私人泳池啦，大家會睇到，係咪？好多個啦，藍色嗰啲啦，係水啦，係嘛？非富則貴㗎啦。咁你話究竟係咪啊？呢度好風水啊咁樣。咁你住得啲咁靚嘅地方，你有錢嘅，咁你風水就自然好啦。如果你住屋村嘅話，咁你點樣講風水呢？係咪？如果你板間房就冇有風就算好㗎啦，有幾個窗。咁如果有水電齊嘅話，已經係唔錯啦。所以風水呢係服務啲有錢人嘅玩意嚟嘅。嗱，又介紹下呢邊嘅景觀喎。呢邊係黃竹坑，見唔見到有啲工廠大廈？嗰邊係黃竹坑。咦？唔係棘住停咗係嘛？冇事係嘛？喂，唔好嚇我喎，唔係壞咗啊！講笑啫，其實應該係等緊嗱。咁嗰度呢有海洋館啦，海圖館啊，即係貨人游水嘅應該係嗱，呢度呢個係貨游水嘅啊，唔係水池嚟嘅啫，唔係。咁下低呢個尖頂位呢，就係海洋奇觀啊，呢個海洋奇觀呢個尖頂喐緊㗎啲纜車，可能等緊啦。咁喺度呢 pan 過去睇啦，嗱會見到有呢度係 Country Club 啊，應該冇記錯，係冇錯 Country Club， 即係鄉村俱樂部。我哋會見到兩個大嘅網球場啦，呢度係鄉村俱樂部，而呢個泳池啊，大呢個泳池亦都係鄉村俱樂部嘅泳池。咁阿唐做家庭司機嘅時間啦，公司司機啊，公司司機就未試過車老闆啊，因為佢係大陸人嚟嘅，佢冇呢個會籍。咁但係香港嘅老闆呢，有好多呢都係有呢個 Country Club 鄉村俱樂部嘅會籍嘅。咁因為佢哋可能阿爺啊、阿爸啊嗰代呢，就已經係即係好顯赫嘅家庭啊，非富則貴啦，從商啦，揾錢啦。係啦，嗰邊咧係我好鍾意去嘅，就係深水灣啦。嗰度啲水好乾淨啦，水流好平靜，咁亦都水溫係比較高嘅相對地。因為嗰度啲水流唔高咧，咁所以咧佢就會係令到水面咧，因為陽光嘅關係咧，而令到水面係非常之溫暖嘅。咁好適合咧喺嗰度學游水㗎。哇，好燉喎呢度，哇震過貓王啊！但係大家唔使驚啦。差唔多到啦，嗱，我哋向住呢邊望下，嗱，呢度就係個 entrance， 呢度就係個 entrance， 哇，震。Yeah, the entrance of the cable car.